郭正培一俾咗呢個咧就係崔英一，又係崔英一。西班牙都唔出嚟撲你啦，呢個時候咧就係淡淡定定打其陣地戰。你啊就埋嚟啦，你埋嚟我話有重兵喺度。哎呀，呢個波咧就睇下球證俾唔俾啦。打橫咧係攔跌咗呢個南韓嘅球員2號嘅費拿，又有機會咧施展韓國嘅重炮啦。20號嘅洪明甫，咁啊左路嘅波咧就係右腳咧好好射嘅。呢啲波咧，如果俾德國希士拿咧，就可能係整個窩裏笠個人牆。咁但係韓國嘅咧，我睇到係揼橫個鞋頭就扮嗰隻㗎啦。睇下啦，係咪先？果然走橫就抽啦，搞掂，好嘢！唉，果然都不負所託，整翻粒啊！好嘢，值得一讚啊，洪明甫。咁啊，其實南韓班球員咧咁有射門肉兼咁有射門足球，都應該整翻粒嘅。好，完場之前咧，見到呢個洪明甫咧就係追成接近嘅紀錄1-2，不過唔係潑冷水，真係為時已晚嘅陰功。射穿人牆，揀到人之下咧，就係龍門咧束手就擒啦。睇下揀到邊個先？哎呀，原來咧就係揀到5號啊嘅艾比拿杜隻腳咧彈入。哦，仲有5分鐘，哎呀，睇下最後咧呢啖氣有冇辦法啦，爭取喺大好嘅形勢之下咧，冚翻轉頭啦。